絕世好 body 由包 Architect 贊助播出，主持陳慧儀 Polly。好啦，我講講我哋嘅電話號碼先，電話1872881，1872881啦。咁嗱，歡迎大家咧就住今日嘅主題啦嚇，關於面部嗰方面嘅情況啦。如果大家有粒粒啊、暗瘡啊呢啲咁嘅問題嘅話咧，記住打電話嚟啦。今晚送出嚟呢個療程咧，就係幫大家去暗瘡啊、嗰啲爆瘡啊嗰啲情況咧，咁啊記住啦，打電話嚟1872881啦。歡迎大家打電話入嚟嘅。接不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就可以得到咧由 Architect 送出嚟一個免費嘅幫大家咧去暗瘡啊，令到皮膚滑滑嘅一個嘅療程啊，一個免費療程嚟㗎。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大家只係想攞到呢個療程嘅低於3折嘅優惠咧，電話號碼都係1872881嘅。不過咧要登記咗嘅朋友咧就可以攞到咧呢一個療程低於3折嘅優惠嘅。咁當然啦，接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朋友，咁當然每集嘅節目都係有限嘅人數啦，咁啊即係都可能得一兩個朋友，但係大家可以爭取機會啊！節目時間之內，半個鐘頭之內就可以咧就係做一個登記嘅嚇。電話號碼1872881。好啦，講翻啦，爆瘡嘅情況先啦。係嗱，大家可能咧就會感覺到咧喺呢段時間咧，好容易飆啲油脂粒或者係瘡瘡出嚟嘅。因為點解咧？就係我懷疑啊嚇。係。我估啊，因為我自己都係冷暖得好緊要而家。係啊，一暖咧就潮濕。咁我哋用嘅護膚膏啊，或者係我哋洗面嗰啲咁嘅嘢咧，咁我唔係俾啲冷暖嘅天氣噶嘛，可能俾冬天用嘅咁就要潤噶嘛，俾夏天用嗰啲咧就要爽噶嘛。咁而家我哋都未換季，我哋都未換啊，仲係用翻舊嗰支，會唔會因為嗰啲 cream 啊、護膚膏啊，或者係洗面膏啊嗰啲影響到我哋會爆瘡啦？即係呢個咧，其實我哋皮膚咧係即係最大個影響咧，就係我哋即係空氣嗰個溫度啊，同埋我哋個環境啦。咁譬如好似你正話所講係啱嘅，我哋仍然係即係用緊冬天一啲滋潤性嘅護膚品嘅時間，咁又唰一聲又令到嗰個即係又接觸到一啲較為係高溫嗰個溫度啊，咁再加上咧天氣又潮濕，咁樣令到我哋啲毛孔裏邊嗰啲營養啊，或者啲油脂咧係分泌唔到出嚟啊。咁你其實呢啲係應多餘噶嘛，係應該要排泄出嚟噶嘛。咁所以咧就排泄唔到嘅時間，相反咧就會堵塞咗。咁再加上咧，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哇天氣咧都係好濕濕立立咁樣啊。而我哋即係皮膚咧就好衰㗎喎。你天氣雖然係話濕濕立立，你唔會感覺到你個皮膚咧係會有一個濕潤嘅感覺，反而會覺得咧嗰個油脂嗰個分泌仲多咗㗎。咁你變得咧就係，哎呀我冬天用緊嗰個洗面奶咧，咁去油嗰個即係程度梗係會即係冇咁高啦，因為始終你都係驚話即係冬天嘅時間你要滋潤住個皮膚噶嘛。咁所以咧就好似你所講啦，就係喺呢個咁樣係即係不定嘅天氣嘅時間咧，你自己個皮膚咧就好容易咧就係個油脂一時咧就會係好多啊。一時咧就會係令到啲皮膚咧係立立黐黐啊咁樣，咁即係無所適從啊！而家我真係覺得咧，尤其是鼻位或者 T 鬆位我哋叫做啊，咁嗰啲油分咧係特別多，成日都要印油咁。印嘅話咧，你覺得黐立立咁樣，或者我哋出街見到好多朋友咧個樣咧油冧冧咁嘅樣咧，咁你發覺好多呢方面嘅問題。我哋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1872881。嗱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嘅嚇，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幫你去暗瘡或者暗瘡印嘅一個嘅療程嚇。歡迎大家打電話嚟嘅。我哋再頭先講緊咧就係話油冧冧嗰方面問題。可唔可以用一啲控油產品咧？即係嗱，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覺得就係，我油多喎，我係咪應該要有一啲控油嘅咧？其實咧喺呢個天氣咧，我哋就唔適宜咧係用一啲咩控油啊、咩抽油啊呢啲咁樣嘅護膚產品。其實相反，我哋要即係高度咁樣去保濕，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皮膚底層啊或者細胞裏邊有足夠嗰個水分嘅時間咧，你自己嘅油脂分泌咧亦都唔會咁多。咁而你自己本身咧，你分泌出嚟嗰個油脂嗰個濃度亦都唔會咁高，咁堵塞你個毛孔嗰個機會咧，相繼亦都會減低咗。咁所以咧，即係始終，譬如好似喺而家呢段時間咧，我哋即係點樣去照顧我哋啲朋友咧，或者即係佢哋咧，就我哋通常都會幫佢咧係做一啲係即係高濃度嘅保濕。
去令到佢個皮膚咧喺短短可能嗰10零分鐘裏邊咧，就真係個皮膚底層嗰度咧就好似係即係飲飽水咁樣啊。嗱，咁我哋講翻咧就係話頭先係講控油嘅產品啦，咁但係又好唔好去用一啲即係用完之後令立立即係啜啜聲嘅啲皮膚，好似洗完碗嗰啲咁樣嘅嗰啲咁嘅洗面嘅產品咧，又係咁你如果咧即係我哋基本啦，用正路咁樣去諗咧，咦我即係將毛孔裏邊嗰啲油脂啊全部洗晒佢出嚟咪好好咯？但係你諗下，如果你將毛孔裏邊嗰啲油脂都洗埋洗，即係能夠完全咁樣洗到你係摸落去嘅時間係完全冇潤冇油潤嗰個感覺咧，你皮膚表面啊嗰個即係嗰個滋潤咧，亦都會相繼會冇咗。梗係冇咗啦，因為我啲油已經去晒㗎啦嘛。係啦，咁但係佢會繼續出油㗎嘛。佢就算你如果咧你咁樣嘅時間咧，佢出油嗰個情況啊，會仲加即係急速咁樣係加強加快。佢知道佢收到個信息，係啦，冇油啦，我要俾多啲啦。係啦，咁樣，所以你仲有我哋個皮膚咧，如果你要去除個油脂咧，你係嗰個即係嗰個強度咧，你會同時期咧將你皮膚僅餘嘅水分啊，你都會去走埋嘅。哇！即係大家唔好搏啦咁樣嚇。咁記住啦，洗面嘅產品咧，唔係一定要洗到塊面咧，好似洗潔精洗完碗咁啜啜聲嘅。如果大家係用緊呢類咁嘅產品嘅話咧，可以改一改嘅嚇。咁原來咧可能咧就呢啲產品咧令到你咧塊面嗰方面啊個油脂分泌啊或者係爆瘡嘅情況咧更加嚴重嘅。如果你有暗瘡嘅問題，仲係好嚴重下嘅話咧，唔使客氣，打電話入嚟1872-881嘅 Poly 咧就最中意咧向高難度挑戰嘅嚇。你個問題有幾嚴重嘅咧？咁你可以咧就同我哋嘅我哋接線生啦幾位朋友咧就講低你嘅問題。如果你個問題咧係嚴重到阿 Poly 覺得喂我真係好想挑戰下咁啦，電話號碼1872-881你就可以接得通電話入嚟㗎啦嚇。咁嗱電話號碼咧就講咗俾大家聽啦，大家要爭取時間咧就喺節目時間之內打電話入嚟俾 Poly 咁接不通入嚟同阿 Poly 傾到偈嘅朋友就可以得到免費嘅療程啊，係免費幫大家去做噶。咁有啲朋友真係暗瘡搭暗瘡，甚至乎一啲嘅即係呢個嘅叫做即係我哋講青少年朋友啦，喺額頭啦，係啊，有啲朋友咧就喺嗰個面頰嗰啲位啦，咁就係腮位啊嗰啲咁樣好緊要。有陣時腮位又比較，我覺得好得意喎。有啲人咧就話咧係因為頭髮咧遮住咗，即係成日都掩面樣揞住咗嗰啲位咧，咁腮位就會多暗瘡。但係有啲即係啲男仔係短頭髮得咁交關，何來有即係頭髮揞住佢啫？咁就唔關事㗎喎，係咪啊 Poly？嗱，其實呢啲咧就係有兩個情況啦。你正話所講嗰啲咧，可能佢哋真係因為嗰個頭髮個髮尾好多時候係即係因為頭髮係真係幾污糟下嘅，好多時候咧會影響咗我哋咧就係即係髮尾附近啊，即係接觸到嘅皮膚咧會出現暗瘡。但係我正話所講嗰啲咧，亦都有好多朋友咧，佢個腮位下邊呢度啊，咁佢嗰度咧係一粒一粒係好硬同埋好大粒，同埋甚至乎係黑嘅。你撳落去咧係會痛嘅。嗰啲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自己會叫佢做壓力瘡。咁點解咧？因為通常咧呢啲朋友咧，佢可能係即係考試啦，又或者佢做嘢啦，或者佢自己嘅生活啦，佢承受咗壓力之後，咁佢咧就會喺呢啲咁樣嘅腮位啊，或者即係雙下巴嘅位置嗰度咧，就出現一餅一餅嗰啲暗瘡啊。嗰啲都唔係暗瘡，係明瘡啦，已經係好犀利嘅，好大粒嘅。嗱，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你或者係即係有陣時有啲家長啊，成日都話咧，啲細路仔咧咁。啱啱去到青少年嗰個階段咧，啲暗瘡出得好緊要，咁啊唔想佢第時變咗豆皮咁好多，好多都怕，因為佢哋搞得唔好，即係好似我對我個女咁，佢成日個額頭都生住一粒一粒，但係又唔係多得好交關，即係有幾粒喺度啦。我就嗌佢唔好揾手豆，咁你知佢哋啦，越嗌唔揾手豆，佢哋話越中意揾手豆。咁我就會嚇佢，我第時咧呢邊啲豆皮或者有瘌你就死啦咁樣。咁即係你即係佢哋唔知道個後果會係點，我哋會知道咯。咁所以就係話仲有咧就係暗瘡咧，就原來唔可以立亂去做一啲嘅面膜㗎喎。係啊，咁因為我自己有朋友試過，就係話即係佢哋咧就以前啦後生咧就係有暗瘡嗰時咧就不停咁樣敷啲面膜咧，諗住越敷面膜係啦，點不知咧越敷越衰，咁就變咗咧就有啲凹洞出現啦。嗱，我哋電話號碼1872-881啊，如果大家都有呢方面啊，即係暗瘡啊嘅煩惱啦，甚至乎已經係成為咗凹
動啦，咁或者係有啲暗瘡印，好想咧揾阿 Polly 幫手㗎，或者係想問一問 Polly 點樣可以做到即係搞翻掂佢嘅話咧，電話號碼187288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嚟嘅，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就可以得到呢一個免費嘅去暗瘡嘅或者係暗瘡印嘅一個療程啊，免費送俾大家嘅。好啦，咁啊講翻咧就頭先你就話幫到手，究竟點幫手咧？嗱，即係如果你係講壓力瘡嘅話咧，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我哋要喺佢嗰個細胞個根源嗰度開始做起，就令到佢呢啲咁樣嘅儲存咗，即係受到影響嗰個即係嘅細胞啦。現時有嗰啲暗瘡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或者係發咗炎嘅細胞咧，我哋係令到佢係有一個消炎，同埋係令到佢有一個治愈嘅能力，咁樣咯。咁當然要借助一啲美容嘅科技啦，咁樣去幫佢做啦。因為即係如果好似呢啲咁樣壓力瘡咧，如果我哋咧用以往嗰啲做法咧去幫佢挑開佢啊，或者擠佢出嚟咧。好多朋友咧會即時打電話嚟話俾我聽，越挑就會越多，同埋越撳咧就會越犀利嘅。咁所以咧呢啲咧我哋就絕對唔能夠喺外邊係幫佢做任何嗰個人工嗰個護理嘅，我哋一定要用儀器幫佢做。咁樣直接儀器就唔係挑㗎，係儀器。唔係挑㗎，疫情係冇傷口嘅。咁樣好啦，咁譬如亦都係即係譬如好似你正話所講啦，即係你女啊嗰啲額頭啊，咁佢哋可能係出油多啊，或者係面杯嗰度係出油多啊，令到佢係出現暗瘡嘅時間咧，咁我哋咧就要針對佢嗰個清潔啦，同埋要幫佢係補充一個足夠嘅水分。因為譬如好似呢啲咁嘅朋友咧，佢會發覺到咧，佢除咗有暗瘡之餘咧，塊面咧係紅嘅，係紅熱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要令到佢自己本身皮膚底層嗰度有足夠嘅水分咧，咁佢自然咧嗰個即係受細菌感染嘅機會就會降低啦。好啊，咁嗱，電話號碼187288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嚟嘅吓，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啦。